呢座城市嘅櫻花最早係來自日本嘅鎮禮，如今已成為溫哥華春天最美嘅象徵。大溫哥華約有4萬棵櫻花樹，約54個品種，大部分源自日本。原本喺溫哥華開埠之初，以種高大而長壽嘅樹木為主，例如榆、楓、栗等。直至30年代，日本的神戶市和橫濱市送贈了500棵櫻花樹給溫哥華，以紀念第一次世界大戰時從軍的日裔家人，開始了一股種花樹的熱潮。之後城市急速發展，官、商、民都傾向於栽種體積較細的樹，體型不大、顏色漂亮又容易打理的櫻花樹就大受歡迎。而家嘅櫻花樹同埋梅花樹就佔了溫哥華街樹嘅22%。而家呢係溫哥華嘅櫻花節，即係櫻花盛放嘅時間。周圍呢都好多櫻花，雖然唔係多，每度可能10棵8棵咁樣，但係呢，佢一爆出嚟呢就好靚，真係隨處都可以睇到。呢啲就準備爆。爆咗應該會好靚。呢啲唔知係咪櫻花呢？但未爆咯。但已經我覺得好靚啦，現場睇，成條路都係櫻花，疑似櫻花樹。可能溫度仲未係好夠暖，所以呢啲櫻花仲未爆。但係呢胚胎已經整裝待發，準備爆。好靚，好大。係兩邊嘅屋嘅，真係好有福啊！喺門前就已經有櫻花睇，有啲生到喺屋企門口。呢啲櫻花都準備盛放啦，我諗佢哋一綻放開應該係好漂亮，好震撼，真係好期待。
呢度啲櫻花都好靚。大家認唔認到呢度喺邊度？呢度係一行有十零棵櫻花樹。大家聽唔聽到啲雀仔聲？真係好寧靜，好舒服。好好天啊！今日真係藍天白雲，個太陽都好好。哇！呢啲準備開啦，呢啲。真係求其一個公園啲櫻花都好靚。呢邊啲櫻花就有粉色同白色咯，粉白色咁咯，唔會好粉。但係而家都係半開，睇下可能呢一兩日咧，佢就會突然間爆開㗎啦，咁就會好靚㗎啦，好密咁樣。即係有時揸車行過啲街，佢都已經有幾棵櫻花，影下相都好靚。嗱，呢啲就未開，仲係一個呢準備爆啊！呢啲近睇咧就可能爭啲，但係遠睇成紮密麻麻咧，粉白白咁樣咧就好靚。咁啊，啲公園好多時都有啲人喺度做下運動啊，咁樣都格外舒服㗎。加埋啲自然嘅動物聲，咁啊，個人又更加舒暢，真係命都多幾年。而家係櫻花季，連機場都做咗啲櫻花嘅裝飾。